阿林志偉嚟係食濕米，食咗一轉啦。食咩咧？我驚呢個好辣。邊個？我粉辣嘅咩？佢有辣，誒知唔到辣佢嘅喎。有辣椒喎。邊度有啊？有啊，邊度？你自己出去望下。呢個辣唔辣？琴日都開先辣，可能佢哋質感都會開出。可能係啊。咁咪錄緊啲嘢。我哋咧係住吉子酒店，隔離仲有個公園仔，都幾舒服㗎。今朝起身10:08，我哋準備出發，同埋睇我嗰班團友，開槍 say hi。係。好曬啊！曬一曬先，曬一曬菌。原來呢塊遮太陽好係啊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我哋出發啦，就同柳州拜拜啦。我哋咧就嚟到小七浦附近啦。仲要揸幾耐啊？而家都未出廣西應該。係咪？哇！仲有仲有1個鐘。仲有1個鐘，揸頭幾有人。呢度係咩啊？小七浦小七好地想嘔喎。得啦，到啦。總點解會揸到我想嘔？關我咩事啊？黃總點解揸到佢想嘔？揸你邊度啊？揸到嘔嘅。係啊。我哋就到達咗酒店啦。咁呢個酒店咧就喺個小七桶景區門口附近啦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住嗰間民宿，得幾個停車位，不過停喺門口非常之方便嘅。點啊，黃總？呢度好窄咯，好在我技術好。技術好。行埋少少，係黐埋少少，得，就嗰度冇喐，黐埋。中華長沙自己整。好。靚到爆呢張，我哋就。咯，點會咁㗎？我行遠啲先，我覺得有啲火燒埋嚟。係啊，但係好熱啊！我就你做乜咁緊張咧？我都見到你好緊張，你好小事啫嘛，你轉唔到嗰啲嘢咪由得佢咯。做乜呼住連講住做乜？冇晒，撳咗就算啦，撳咗就算啦，小朋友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喺晒度啊！啲聲。好反轉啊！我今朝見到佢大起大落，又喜又悲。嗱，呢架車，哎呀！又上車啦！啱啱落車，而家又上車。要坐30分鐘車啦，好似。我哋由東門去西門。我哋繼續又坐車啦，第3程車啦。我聽到有瀑布聲咯，但係應該前邊斜斜地。咩事？對面冇人嘅。呢度都有瀑布睇啦，唔使去黃果樹啦。哇！唔嗌咁大聲都聽唔到啊！哇！幾靚喎！
嘢多。呢度嘅蝦酸牛肉，咁仲有呢個有蝦嗎？裡面沒有蝦吧？蝦醬，牛肉啊，嚟咗呢個酒釀湯圓先啊。嗯，大白卵啊！豆花魚喎，點解有牛肉啊？少少辣，有啲嚼口，啲味都幾得意嘅，有蝦醬味，但係又唔同廣東嗰啲蝦醬味。係啊，有少少酸咯，其實我覺得。我都酸味唔覺得酸。杯盤狼藉就係咁樣噶啦。係有圈啊？係啊，翻去發啦。忙緊。咩料啊？發咗佢。大媽冇，係咪錄緊㗎？係啊，好黐線啊！神經病啊！大媽冇。